如果你真係諗緊做唔做白內障嘅話，唔好諗啦，不如快啲去做啦，做咗令自己舒服啲，家人安心，何樂而不為呢？我平時啲生活都好簡單嘅啫，都係去下街啊，或者搭下地鐵周圍去嘅。做完白內障之後呢，好似換咗部新相機咁嘅。以前嘅顏色呢，好多時都好似灰蒙蒙啊，唔係好清楚。嗱，而家呢，一望就望得到，好似啲生果咁，你揀都揀啲新鮮啲啦，一望就知道啦。拜拜。我擔心呢，唔快啲做白內障呢，對眼如果越嚟越差呢，對屋企有影響啦，對朋友啊或者家人亦都好大嘅影響啦。我哋個工會咧安排咗一班退休嘅同事咧去深圳希華做檢查嘅。醫生通知我咧，兩隻眼咧都有白內障。7-8個月前啦，由屋企出街食嘢啦，點知搭 lift 落到去個大堂嘅時候咧，一踩原來係有啲水透，我唔知睇唔到，又一線線低。原來我冚到右手邊嘅眼角啊，當時即刻流好多血，即刻送咗個急症室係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喺眼角咧連咗5針，咁我已經知道，哎呀，我第一我隻眼睛睇得唔清楚，第二咧我覺得自己真係老咗。咁我翻到同屋企人講過之後咧，同意咗我，咁我就喺深圳希華安排咗做咗左右眼嘅白內障都做咗啦。入房之前咧，其實都好擔心咧，但係咧由檢查換衫推入房要過幾關，每一關都好似好嚴謹。見到成個團隊好有系統，有分工，醫生同護士都好專業，反而安心咗。我依家最想睇清楚身邊嘅家人同埋老朋友。以前認唔到人真係好瘀，而家我想喺未來10幾年舒舒服服咁享受生活，去行山睇下風景。最深刻嗰次就係去山頂嗰度行山咧，佢望到啲遠景咧就清清楚楚嘅，嗰種感覺咧好似覺得突然間世界都高升咗，真係好感動。如果身邊有朋友如果係有白內障，應該點樣做？我又建議佢快啲去做啦，早啲做咗。係令你自己退休嘅生活更加舒暢嘛，何樂而不為呢？清楚視覺，精彩人生，呢段路我都係選擇深圳希華愛康健陪我行。